今日咧，我哋揾嚟世界綠色組織創辦人啊，汪振富啊 ，Albert 啦，咁啊，另外識食堂營運經理啊 ，Julian 啦，就阿周仲文咧，就講下政府啱啱前日出咗一個識食香港 Foodwise 嘅 campaign， 咁我哋討論下香港即係點樣識飲識食嗰一樣嘢啦。咁我覺得反而咧，你問我成個週末咧，大家真係好似忽略咗呢個運動嘅，大家掛住邊個咧？掛住前廉政專員啦，湯顯明啦。又掛住阿張振遠啦，個交易所交翻個牌俾佢啦，但係就冇諗起其實真係影響全香港各行各業，甚至成個地球嘅，反而係我哋嗰啲廚餘啦。咁啊，甚至乎今日咁，今日報紙都係關注嗰個26歲嘅男仔揸巴士啦。咁其實我覺得頭先講嗰幾樣嘢咧，都同其實識飲識食有關嘅。咁點解會有關呢？我就第三節先講，我又攞。頭先第一節留一個關子咧，就係呢只叫做大嘥鬼啊！大家頭先睇過大嘥鬼 ，Alvin 估唔估到點解係咁嘅樣啊？估唔到係嘛？你應該見到佢流口水。Julian 就估係嗰啲叫咩淤泥，點解叫淤泥嘅？即係米田共，唔係啊，唔係屎嚟嘅，呢個唔係花生糊，又唔係花生糊。嗱，其實我要咁講嘅，做呢種公仔咧，因為我哋而家做緊視像啦，其實係屬於貴嗰種公仔嚟嘅。呢種 animation 咧，呢種動畫咧就叫做泥膠型嘅 animation。咁因為要做立體嘅即係製作 3D rendering 啊。咁所以其實係貴嘢嚟㗎，做呢個。你好多畫平面嗰啲咧，未必係咁。所以政府其實係抌錢做呢件事㗎，好明顯。咁亦都應該係揾人設計過㗎。咁呢只嘢大嘥鬼點解係咁嘅樣咧？就因為其實咧，佢眼好大嘅。佢個肚咧就好窄嘅，咁明唔明啊？眼就闊，肚啊窄，到做到幾多嘅？你應該定一個目標嘅，即係譬如幾多年之內減到幾多廚餘。咁呢個我覺得係應該要定一個目標。第二就佢講咗另一個答案咧，就係唔能夠一個局一個部門去做，要係好多個局好多個部門去做。咁如果結合埋我頭先個答案咧，其實最好嘅做法咧就係每個部門，甚至每個行業。定一個指標咯，即係我點樣可以減低我嘅 waste 嘅 percentage，即係我嗰個減廢嗰個百分比應該要去到幾多先至做到嘅？咁我覺得呢個可以係其中一個答案去諗呢一樣。呢個絕對係啦，不過即係我諗依家所有嘅嘢其實歸根究底都係講緊一樣，就話政府推行一個咩政策。當你有個目標，你會有個跨部門嘅政策出嚟。有政策出嚟嘅時候，我哋就知道成整個計劃係 campaign 點啊。嗱，我一陣間俾 Julian 講，我問多阿 Albert 一個問題先，因為我見阿 Julian 都好似好多答案想講出嚟。係，但係 Albert 頭先個答案，佢認為都要有個指標嘅。但係我永遠都覺得咧，喺環保呢一行咧，政府唔可能係個答案嘅全部啊，因為除咗政府之外，個答案仲要有商界啊，仲要有市民。三方面一起配合才是答案 的全部的。如果真的定了一個目標，其他譬如市場啊、市民啊，是不是真的自然會配合到呢？答案在哪裡呢？如果要配合的話，其實剛才我說，因為我自己在這個 industry 超過25年，其實我們就是落手落腳，甚至乎投資啊、生產啊，我哋係銷售去外國，甚至乎喺香港，我哋遇到好多嘅問題啊！其實依家係總結咗我哋嗰個經驗咧，所講出嚟就係話，其實外國也好，依家香港就係話香港欠缺係咩一個好清晰嘅一個政策，因為所有要做嘅嘢咧係一定要有國策嘅。香港嚟講咧，係得香港嘅政策啦。咁你其他外國嘅地方都係係一個國策嚟嘅。你已經去到依家，我哋講緊一樣嘢就話，我哋而家係咪將環保嘅嘢、綠色嘅嘢，或者而家廚嘅嘢，仲係喺個低層次嗰度講咧？即係做緊個細小嘅 campaign 咧，抑或我哋將嗰樣嘢係化大，去攞個層次已經係去到國際世界級嘅嘢嚟去講，跟住我哋有一個好大嘅一個目標，跟住化翻落嚟，因為每一樣嘢都要有政策嚟去 support 住，如果唔係我哋做唔到。因為我哋以前做嘅時候都係有一個好大問題，就係我哋廿年前喺香港，我哋已經銷售啦，不過冇人理我哋。第一
冇政策，第二就係啲公司個覺得話會因為政府冇政策要我哋改，所以我哋又唔使買你嗰樣嘢。貴係貴咗啲，不過佢哋可以有能力去俾，不過佢哋都唔俾，即係有好多同埋個思維咪問題啦。嗱、okay. 唔清晰係個問題啦。你想邊方面清晰啲？最好係邊方面清晰？個答案喺邊？其實我覺得我哋所做嘅一切嘅嘢咧，都要翻翻源頭嘅。頭先周生都 Julian 都有講過啦。咁其實我哋依家我講緊政策，其實都係講緊源頭嘅嘢啫嘛。即係你 belief 係嗰樣嗰樣嘢係好嘅嘢先。咁依家我哋講係話，如果我將個層次拉高，佢就我講綠色啦。綠色下低就有環保啊。其實我哋講緊廚餘啊、垃圾啊，所有嘅嘢都係喺綠色下低。如果我哋將如果香港我點解我話變到一個世界綠色城市就話，如果綠色嗰樣嘢，如果我哋重新演繹嗰個字係做好嘅事，或者代表美好嘅事，一個好有價值觀嘅嘢，即係我哋講緊一個正確嘅價值觀啦。因為依家我哋香港有價值觀方面已經有啲已經我哋好似迷失咗，或者有啲我哋重即係我哋要重新去演繹翻呢啲咁嘅嘢出嚟。咁如果綠色可唔可以做到呢一度？我覺得係可以，正確嘅事、美好嘅事，我哋就係綠色。所以我哋撥亂歸正嘅嘢都係綠色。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咧，將我哋嘅嗰個思維咧係重新反思過整頓之後咧，我相信好多係自己會埋位嘅。頭先我講嗰、那個。百花齊放就係咁解。當我有一個好嘅政策，有好嘅關卡，即係嘅架構喺度，我哋點解要做呢樣嘢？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好想做。好，嗱 ，Albert 講得好清楚啦。係，佢最後翻到去咧，就話除咗有指標性之外，希望喺嗰個源頭減廢方面，最低限度喺呢個源頭方面要清晰啲。咁啊，啱啱諗翻阿 Julian 講嗰樣嘢，即係你覺得除咗做教育之外，另外一份就係源頭嗰方面嘅政策要清晰啲。你覺得最大嘅問題喺邊度？個答案又喺邊度？其實我自己睇飲食界，你話佢哋對嗰個控制個食物，即係盡量唔好即係叫做浪費，我諗佢都盡咗好多努力嘅。咁但係因為依個涉及一個商界活動，譬如話假設你好似簡單講宴會婚宴咁樣，其實已經早幾年已經有提過好似綠道菜啊諸如此類，咁但係都唔能夠廣泛推行，因為其實都係一個商業活動，即係你可能你某啲嘅餸菜太少，根本出街又唔體面，即係其實夠豪啊嘛，冇錯啦，所以其實涉及一個商業活動，咁你點樣將嗰樣並行？其實就頭先好似 Albert 講，其實都係有個教育喺度嘅，咁同埋都好似你咁頭先阿黃生你講嗰、那個，即係定一個指標，依啲都係一個需要嘅。咁但係點樣將依件事將佢成為一件大事合埋一齊，就唔係我哋而家好似小眾喺度咁傾偈咁可以解決，一定係要一個政府一個成件事，其實真係個教育同埋個飲食界或者其他有關嘅團體點樣並存共行，咁啊將件事可以減到最低。其實每日一定係有浪費，咁但係點樣浪費到最少又唔好嘥，或者譬如好似我哋啲機構能夠百花齊放，將啲食物都可以攞翻嚟，譬如政府有啲強大嘅資助，咁我哋做翻政府以外另一個補充嘅角色，咁啊幫到更多需要嘅人。其實即係政府嘅層面都做咗好多，但係下邊佢有啲嘢接觸唔到，或者有啲叫做政策上嘅盲點，佢根本唔可以掂嗰啲位置。咁係咪我哋啲咁嘅即係非牟利嘅慈善團體啊，或者其他嘅機構可以做啲乜嘢咧？咁令成件事就變咗可以完美去做到。咁當然呢個係一個長時間嘅事，但係我哋都希望能夠做到咯。OK，Albert 講咧就喺源頭減廢方面咧就唔清晰，即係睇得蒙啊。你咧就話喺落地嘅時候咧就有盲點位嚇，咁Albert 的答案就是你源頭減廢的政策麻煩再清晰一點，其中一個清晰的方法譬如定指標可以是一個答案，不一定的，因為還有很多方法，沒錯沒錯，但如果政策執行上有盲點位，而那些盲點位有可能是你剛才說我如果沒有理解錯誤，你商業行為政府未必完全理解了商業行為，自然就會有盲點位的。第二就是我邊有政府咁多人手啊？係咪？你我哋好細規模咁去做，其實點都會有啲位接觸唔到嘅。如果以解決政策嘅盲點位作為一個問題，你嘅答案又係咩咧？我覺得依部分即係一個好要一個長時間嘅抗爭，佢了即係成個部分真係要有好多即係團體互相合作先能夠解決依個盲點位咯。因為如果單單政府即係通常你知佢哋嘅做法，即係佢譬如批咗某一個政策錢之，啱啱咪講完嗰啲，係咯，跟住下邊嗰度點樣執行去做？
接觸到個點，究竟點樣，同埋個 policy， 即係成件事，即係始終有個制度，未必能夠咁靈活。譬如好似我哋啲比較簡單嘅慈善組織，就可能好簡單做到某一啲嘅嘢，就可以配合到去行。但係佢可能佢政策上可能好多關卡，要做好多嘢，唔能夠好似一個共融去發展去做，變咗即係好頭先阿偉講，係啊，政策定咗出嚟，究竟成個政府個體系，究竟依家環保署之外，其他部門點樣跨部門一起合作去做？譬如話，好似我哋呢啲機構，其實可能要涉及社署啊，或者其他啲地方組織。當然我哋而家社署地方組織都好多去配合，但係能唔能夠再廣泛去做呢？就好似頭先大家我哋去頭先講個問題啦。依部分就係下一部分，可能政府要嘥啲時間去進一步成為嗰個綠色城市依個部分，好似阿偉頭先講個部分。但係譬如識食香港咁先啦，都有好多業界去支持㗎咯喎，已經。都很多商界支持的了，已經都不能夠彌補到慢點位。我自己覺得看這個起步，起步通常一定會有幾個大的機構去做一個支持，但是在整個香港這麼頻繁的商業活動裡面，這些機構下面還有很多其他 中小型的企業在這裡。或者 我自己給一個另外一個的，即我覺得是其中一個答案方案之一，不可以說全面，即係依家我哋香港做緊嘅，如果你係 even 你睇下其他啲國家都好啦。如果我針對翻香港，我嗰個睇法就唔係話依家我哋好多團體，即係比較細啲嘅團體一路做緊係唔好。其實係我哋點樣集合佢哋嘅力量。咁其實集合力量嘅時候，其實我哋依家講緊係咩叫解決方案，有咩平台，有咩嘅。即係你話有咩嘅武器嚇，點樣去解決呢啲問題？咁其中一樣嘢，我覺得就係因為其中個最大嘅盲點，或者係個樽頸位，就係話其實依家做呢啲嘢，其實大部分應該係政府要 lead 嘅，只不過政府依家咧，佢要去做嘅時候，佢話俾咗下低嘅人做。咁其實我自己睇法就其中一個嘅方案就係話我哋最近我哋傾開就我哋不如成立一個係公共綠色嘅公共事業機構，咁呢個係針對緊依家，譬如話我哋講緊呢個廚餘也好，垃圾回收又，其實係有一啲機構 ，OK， 你當佢喺外國嚟講係變咗一個好似 Crown Corporation 咁啊，係政府嘅一啲機構，不過係我哋講緊係全面去做嘅，好過依家咧個個人做啲唔做啲，有啲就有分定，有啲就冇分定，有啲就做。即係做到一半就已經玩完咗啦。咁其實喺過去啲十幾廿年都係咁嘅情況。咁反而依家係政府其實可以做一樣嘢，或者係同一啲商業機構。依家我哋自己同樣好多唔同嘅機構一齊傾，就話不如做一個咁嘅大嘅機構，係真係全面去睇嗰十八區入邊嘅嘢，就唔係話因為一個區入邊其實香港好多好過癮嘅個城市嗰個設計，因為佢一棟單棟式已經好多，每個單棟式嘅樓都好多人喺度住嘅啲屋邨。咁其實就係話，即係點樣去將呢啲咁樣嘅人口 OK 點樣係點？因為依家牽涉嘅嘢又有牽涉回收業。不過 Albert 啱啱講嗰樣嘢咧都幾inspiring 嘅。佢頭先講嗰樣嘢，如果我冇理解錯誤咧，佢用公共事業呢個字去形容咧，就即係話唔係單純有一個部門去處理廢物，而係話成個流程。你頭先講嗰個流程點樣做，點樣可以滲透性合作？咁我哋講緊係呢種係類似係港鐵、港燈、中電嗰種形式啊，即係唔係小規模做啊，而係話揾一個大型嘅公共事業，所有嘅廢物處理咧。就是一個大型的公共事業去做的，當然裏面可能要吸收 Albert 的經驗啊，吸收了你們的經驗啊，然後就原來要做到這樣形式的源頭減廢兼善用廚餘和一些未用的食材的話，其實是有整個公共事業去做的，是不是這樣的意思？同埋因為它最主要一件事，它不是說分開了你說廚餘就廚餘的，根本是講全個香港的垃圾處理。咁如果你話有一個咁樣嘅機構，因為佢要有政策同埋有所謂 mandate 去支持佢做呢啲嘢，即係好似頭先你講，依家公共事業咧全部有曬政策啲支持喎，有曬支持嘅時候咧就做嘢就方便清晰。係 ，OK 有，即係用呢一個嘅形式嚟。即係你如果一旦有間咁嘅企業出現咗，或者唔係社企，可能都係社企嚟㗎，一個大型嘅公共事業啦，其實。大型公共事業即係將啲社企放到好大啫嘛，咁就變咗唔係
一個單純一個儲造的息水香港運動啦。即係你諗下，兩間電力公司叫人慳電，同埋一間大型處理廚餘公司叫人搞息食，嗰、那個感覺係一定比淨係單純由環保署同環境局做 powerful 好多嘅。咁呢個牽涉緊一個大規模嘅政策，我覺得呢個答案可以再轉深啲嘅。我哋唞一唞翻嚟，就傾下呢個我哋叫綠色政治啊，傾下綠色政治嘅問題啊。